大家好啊，又係我敗家。咁大家睇到啦，今日好明顯就係開箱你面前呢一 set Harry Potter 啦。其實我唔知佢係幾時出，究竟佢係第一次出第一版新出啦，定還是佢而家係補貨啦？因為我又好似之前冇留意過佢有喎，好得意㗎，佢毛公仔嚟咁樣㗎。咁正如平時一樣啦，就係話説琴日都係行過路過，唔好錯過啦。咁我就入去睇下有啲咩特別嘢抽啦。咁結果咧，行咗兩間 Pop Mart 咧，第一間咧係冇咩特別啦，又係好多都缺貨啦。或者其實我而家揾緊有一套 Labubu 嘅，咁都冇啦。其實舊㗎，但係香港冇晒啊都。咁我就等緊咯，因為佢冇成原盒啊，佢有散抽，咁我唔想啦。咁跟住第二間嘅時候咧，就見到面前呢一 set Harry Potter 啦，咁佢就哇好靚喎，佢 display 晒出嚟，咁 total 有6隻嘅，咁所以我就買咗原盒，今日同大家一齊開箱啦。咁咧其實佢6個 character 咧有邊啲咧？大家可以睇下嘅，有 Harry Potter 啦、諾恩啦，咁其實齊晒嘅。又話最緊要，其實我好想要呢一隻嗰度。咁佢隻隻都好靚，你見到。咁我哋同埋佢有一隻隱藏版，隱藏版佢話係48%。咁你問我，我覺得呢隻真係好靚。同埋隱藏版唔知係邊隻啊，所以我哋而家試嚟抽，掉喺一邊先，試抽下，睇下究竟會有冇隱藏版啦。其實冇都 OK 㗎，我覺得冇我都 OK 嘅呢一隻，即係都好靚。咁我哋順手抽一隻，究竟係咩呢？因為其實我覺得呢個咧又係嗰啲咧冇得你冇得諗佢係，即係冇得熬佢係邊隻啊！好多時候都因為佢都有啲難度啊。咁我上次咧都講過啦，我都係中意喺個底嗰度嚟開啦，多過係搣佢個頭啊！因為可能我而家都一樣啊，屋企冇位嘅，我冇位可以展示出嚟。如果毛公仔可能都有啲難度。一塞，哇，正啊！第一隻就係我中意嘅校長啊！我會開出嚟俾大家睇，真係好我覺得好靚。好，等我剪開佢先。佢係好驚想剪到裏邊嗰隻公仔。哇！佢係咁噶，哇！好大隻，好靚啊！你睇下係咪啊？大家覺得佢係咪好靚呢？如果我覺得佢真係佢個 size 係幾大㗎。咁我攞咗隻錯個南瓜嚟比較，咁大家可以睇下佢個 size 係點樣。好，咁啊，校長喺呢度做比較先。繼續，我俾一睇，出嚟一盒。呢個好容易搣咁喎。OK 係咩咧？冇張卡嘅，有嘅。1、2、3，係妙麗啊！哇，連續2個都係長頭髮嘅。我咪可以咁樣講，佢哋都係長頭髮喎。哇！呢個方法幾好。哇！係妙麗啊！妙麗呢度。繼續。嘿，加快個腳步。仲未出現 Harry Potter 喎。好，唔緊要。齊噶嘛，原盒噶嘛，實會有嘅。其實我想講佢張卡都好靚。哇 ，yes！ 哇，口未完就係 Harry Potter。係咪好得意啊？呢一 set 真係好值得
擁有啊！特別係Harry Potter 嘅 fans， 哇！你睇下，副眼鏡幾靚仔，同埋你除得㗎，你睇下套校服係除得㗎喎，眼鏡都除得㗎。其實雖然佢見唔見到咧，耳仔呢度係黏住咗，但係其實你係可以除到佢出嚟㗎喎。咁當然我冇除啦。咁套校服咧，我哋睇下研究下佢先。我除得㗎，校服都除得嘅，剝得嘅成套衫。你可以換衫㗎喎。咁其實同出邊嗰啲公仔係，即係平時咧你買嗰啲偶像嗰啲公仔咧，其實真係差唔多原理嘅喎。戴翻好副眼鏡，係，好 OK 啊！呢個好靚啊！嚟戴眼鏡嘅，排埋一邊，去繼續。哇，好靚啊！而家，所以係咪咧？真係要買原盒啊！搞唔掂啊！唔買原盒呢個，我唔知佢會唔會好快斷啦，定還是大家中唔中意 Harry Potter 啊？但係好靚啊！呢個石榴卜嚟嘅，應該係啦，耶！因為頭先倒咗個包咁嘅防潮粉出嚟，就倒唔到石榴卜出嚟。石榴卜嚟嘅，咁喂，好正佢條尾，係嘛？好靚啊！你睇下，除得㗎件衫，除得㗎，講堅地，你可以幫佢換衫喎。呢套喂，值得擁有啊！真係好得意啊！呢個着翻好套衫先，係不斷喺度剝佢嗰件衫，因為佢剝到好似好得意咁啊！好，石榴卜企喺度啦，噔噔噔噔，係而家仲有2盒得翻，因為佢一盒係6隻嘅呢一 set 嘢，咁都好啊，係咪先？6隻咁好啦，仲有而家仲有2隻，究竟係咩咧？而家未出場嘅係佢2個Harry Potter 嘅朋友仔，係咪？朋友仔同埋死對頭，應該咁講係咪？競爭對手唔係死對頭，有競爭才有進步啫嘛。咁呢個究竟係咩咧？佢拎出嚟嗰個好飽滿感覺，噔噔噔噔，又遮住咗1、2、3，佢個 friend。其實我都唔記得咗 Harry Potter 最尾一集上線係幾年前啦。佢哋由小朋友變到已經係大男孩啦，已經到好似最尾一集都好多年前。笠唔到嘅頂帽太細啦，個頭太大啊！究竟畢業袍點解會笠唔到嘅？唔緊要啦，你企呢度啦。橙色頭髮，喂，無端端南瓜布布做咗呢個 C 位喎。因為做比較，想知道大細。好，跟住我哋再嚟最後一隻啦。咁就係佢個競爭對手啦，即係咪簡單啲嚟講應該？呢隻又係睇唔到張卡，好，一齊嚟睇啦。我哋睇下究竟係咩？1、2、3，係咯，佢個競爭對手咯。咁就齊咯。不過其實佢又冇 show出嚟隱藏版個樣喎，咁所以其實都唔知佢隱藏版個樣其實係點樣咧？以為咯，齊咗一套咯。綠色係因為佢哋唔同色咩？哇，好靚啊佢！你睇下，哇，好精緻啊，做得咁。條呔啦，嗱，攞翻條呔出嚟俾大家睇下。條呔，條呔就有少少歪咗嘅，不過 OK 啦，攝翻入去啦，唔覺嘅。我雖然今日好熱，唔覺都要着翻件袍嘅，先至係一套嘅 set 袋嘅，係唔好除一件袍去。咁 OK 啊，好靚啊呢套。不過佢唔係鎖匙扣咯，即係公仔咯，可能大家未必會中意，因為攞唔到出街啊嘛。
咁但係我覺得收藏嚟講咧係 OK 嘅，都好靚嘅。咁大家有興趣嘅話就可以去搜羅一下啦。喂，好精緻嘅，你睇下呢個佢個 M 字啊，係啊。咁有興趣大家可以去搜羅一下啦。咁so far佢成 set 都係好靚嘅，拎起隻綠寶寶先，因為始終佢都唔係一個 center 位嚟嘅，佢唔應該係咁，所以其實每一隻都做得好靚嘅。睇下阿細佬嗰個頭髮咧，佢個執音咧係你睇下係咁樣車嘅，見唔見到大家側邊呢度係咁樣嘅，好搞笑啊！佢執音真係呢度都係嘅。係，你睇下，係可以咁樣屙出嚟。係啊，我哋撇翻翻去就係咁樣啊。咁阿 Harry Potter 後邊啲執頭髮又係好得意。咁其實成輯添，想講其實成 set 都係好靚嘅。咁所以如果大家有興趣嘅，就可以去搜羅下啦。或者因為其實佢全部毛公仔一個重量，我都唔錯點錯啫，係咪先？點樣去熬一隻？你所謂係嗰個公仔，即係佢冇㗎，佢全部都係咁嘅樣。你頭先見到我，其實係即係睇彩數會唔會執，即係會唔會可以買到抽到你自己想要嗰個公仔咯？咁其實係有個難度喺度嘅。咁所以我見到佢一 set 真係好靚，咁所以冇懸念啊！真係要買佢一 set 就係咁解，咁所以就帶咗佢哋返屋企啦。今日就要同大家一齊開，因為就好心急。咁今日就係咁多啦。咁下期預告咧，就今日有少少特別，有少少預告嘅。其實係想講返他嚟緊有個 target，想拍一段，其實除咗開箱，睇下有冇其他嘢拍嘅。咁月尾我會去一個法國翻嚟香港嘅 pop up。咁睇下到時有冇機會可以拍一個短片俾大家，因為嗰個 snapshot 係我一個好幾年前開始有買佢啲嘢啦，同埋個店主嗰個女仔係好有心機，佢揀每一樣嘅 product 都好似一個藝術品咁。咁所以下期我想去拍一拍佢 pop up 啲嘢，不過我都要徵得佢個同意先。咁但暫時有呢個 idea 咯。如果係成事嘅話，咁就會到時可以 release 俾大家睇。今日就係咁多啦，拜拜。